首期只需要俾4萬蚊起，而且發展商仲送埋精裝修，又係送埋全屋家私家電俾我哋，有一個項目大亞灣南山片區啦，門口係有巴士可以直接坐到14號線沙田地鐵站，同埋亦都可以轉到我哋惠容高鐵站。可以選擇坐地鐵或者係高鐵翻嚟到呢個樓盤。有啲健身一個器材啦，咁嗰邊仲有個滑滑梯啊，係現房，係面積都係去到95方嘅3房，咁大積咧就係112嘅林德通透嘅3房啦。買樓唔使經爛尾，未來直幫到你。Hello， 大家好，我係灣區未來直嘅 Future。今日我哋過嚟睇一個首期只需要俾4萬蚊起，而且發展商仲送埋精裝修，又係送埋全屋家私家電俾我哋，有一個項目。咁呢個項目呢，佢就位於我哋大亞灣南山片區啦。咁門前一條路呢，就係龍山5路連接，前面呢，就係我哋嘅龍海2路，再對過北側呢面呢，仲有一條龍海1路，加埋我哋嘅東華帝道，可以話呢個樓盤嘅位置真係十分之靚啊！因為平時如果我哋咧想話由深圳啦、香港翻嚟嘅話，門口係有巴士可以直接坐到14號線沙田地鐵站，同埋亦都可以轉到我哋惠容高鐵站。可以選擇坐地鐵或者係高鐵翻嚟到呢個樓盤。咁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呢個項目咧佢就係吉林嚟緊雅苑啦。咁成個項目咧依家係屬於現房啦，除咗交通方式方便之外，佢其實周邊嘅商業配套都係非常之多。咁佢一路咧，我哋如果行落去北面咧，係有非常之多嘅樓盤啦。佢樓下嘅商業全部都已經大致上開晒啦。咁平時咧，如果想話去食 KFC 啊，食咩餐飲啊，或者係買餸嘅話，一排落去全部都係大把嘅商業可以俾我哋解決嘅。咁亦都可以選擇我哋行到出面呢邊係有巴士，坐巴士轉到我哋前面龍海2路嘅萬達廣場啊，或者係去到翡翠山啊、吳悅廣場都可以嘅。跟住咧，我哋如果平時行到對面坐巴士，仲可以去到我哋惠容嗰邊嘅城建1中心、天虹等等。就係呢邊嘅商業嘅話，其實後期我哋入住翻嚟唔使擔心，行公園更加唔使講。點解咧？我哋可以適應咧行路，嗰邊就係龍山啦。平時如果中意行山嘅話咧，都可以適應。我哋行過去幾分鐘就可以適應得到，亦都可以話咧坐巴士去到我哋前面嗰邊嘅大亞灣兒童公園。咁響呢邊嘅話，平時我哋就算想去海邊啊，呢邊轉過去啊，響我哋嗰邊斜對面嘅巴士站，仲可以坐巴士去到澳頭嗰邊嘅濱海公園食海鮮，或者係夏季嗰陣時咧去到我哋十里岩灘去游水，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咁響呢邊嘅話咧，門口就暫時同我哋觀眾朋友揭曉咁多啦。咁慢慢咧，我哋行入去睇下目前成個樂園嘅景觀究竟係點樣啦。走，好啦，依家我哋就嚟到樂園呢邊啦，俾我哋觀眾朋友睇睇。咁成個吉林嚟緊雅苑咧，佢嘅樂園啊就咁樣噶啦。佢唔會話咧，成個花園做得非常之大咯，冇泳池配套。但係咧，佢行大門入嚟呢邊係一個非常之開闊嘅中山廣場啊。咁平時咧喺呢邊廣場呢度啊，想打羽毛球啊，都係一個唔錯嘅位置嚟嘅。咁嗰邊咧就係平時如果我哋父母啊、長者啊想健下山啊、運動一下，嗰邊有啲健身一個器材啦。咁嗰邊仲有個滑滑梯啊。咁平時屋企有小朋友嘅話，樓下呢邊都係有滑滑梯俾小朋友玩嘅。咁成個項目咧係現房，咁呢裏面咧係屬於1、2、3棟，出面呢2棟咧就係我哋嘅4、5、6啦。咁成個社區就6棟住宅咯。咁佢呢邊嘅話咧，細面積都係去到95方嘅3房，咁大積咧就係112嘅林北通透嘅3房啦。咁社區裏面咧，園林就比較簡單啲。如果晚上咧想喺樓下呢邊散步咧，可以行幾圈呢一種咯，做咗環形一個健康跑道啊，俾我哋平時晚上喺樓下呢邊散步都係唔錯嘅。咁呢邊仲有一個樂園裏面仲有一個涼亭啊，咁如果咧平時喺呢邊坐低休息下都唔錯嘅。
真係非常之舒服一個環境。好，咁內園咧呢邊我哋就簡單介紹到呢度啦。依家上去睇睇示範單位。係啦，依家我哋就嚟到5棟嘅4樓睇翻呢邊嘅裝修交付標準同埋發展商上嘅全屋家私家電。咁呢一套咧係屬於03戶型嘅95平方啦。咁咧佢嘅門咧就會做得唔好咁高咯。咁睇睇呢度門嘅交標質素就比較一般啦，係活動鎖唔係智能鎖。如果後期我哋想換呢道門嘅話都可以嘅，唔換就簡單去直接使用咯。咁行入嚟呢邊咧係我哋嘅玄關。咁95平方嘅話，後期發展商呢邊會送埋一個比較短啲嘅，就係我哋嘅入戶玄關櫃，俾我哋平時日翻嚟嗰陣時換鞋擺鞋嘅鞋櫃位。咁再睇睇呢邊3.8米闊嘅飯廳，咁睇到呢邊飯廳嘅餐台同埋呢邊嘅凳咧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咁後期咧可以話咧唔使去買餐台啊，同埋呢邊嘅食飯坐嘅凳啦。咁裝修咧就比較一般啦，因為佢嘅牆面咧都係拆呢一種白色嘅牆漆啦。咁後期咧要唔要喺我哋入門嗰個位置咧加埋餐邊櫃，就睇後期觀眾朋友要唔加咯。咁睇睇我哋廚房嘅交付標準。咁廚房交標咧可以見到啦，咁有呢邊嘅萬豪嘅抽油煙機同埋呢邊嘅爐頭。咁佢呢邊就冇做嗰個好似我哋嘅消毒碗櫃或者係洗碗機啦。咁後期咧自己要買翻嚟。咁成個95平方嘅廚房咧就比較細啲。平時如果係2個人嘅話，喺兩面煮餸冇問題。咁如果加多1個人嘅話就必啦。咁呢個位置咧後期我哋就可以擺一部80公分嘅雪櫃位。發展商咧係送咗一個3開門嘅雪櫃。咁如果擺喺呢度嘅話，我諗應該係擺唔落去啦。咁要直接擺喺我哋出面嗰個位置。成個95平方嘅廚房就麻麻地啦。咁見到呢邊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咁再睇睇我哋客廳。咁成個廳咧見到有張梳化啊、茶几啊，同埋呢邊嘅電視機係交付標準。咁後期都係有個TCL 品牌嘅55寸嘅電視機交俾我哋㗎。咁包括嘅話咧，廳呢邊佢就冇送嗰個冷氣機，但係我哋3間房裡面嘅話都係有送咗冷氣機俾我哋。咁行出嚟呢邊就係我哋露台啦。咁後期咧，洗衣機發展商係冇送嘅，好似有送咗一部10公斤嘅一個滾筒洗衣機。咁後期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咯。咁如果我哋揀高層啲嘅話咧，咁露台呢邊會建議翻封埋個隱形嘅防盜網啊，或者係如果想封埋個窗都可以嘅。平時喺呢個露台望下前面嘅山景啊，或者係咧晾下衫都唔錯。咁呢邊睇翻我哋房間裡面嘅裝修交付標準同埋佢家私嘅交付標準。睇翻我哋洗手間，咁95平方佢係做到3房2廳1個洗手間。咁洗手間咧呢邊係做到翻段式嘅。咁見到我哋呢邊嘅鏡櫃呢上面咧係做到呢一種隱藏式嘅鏡櫃咯，擺啲平時嘅洗面奶啊、好似我哋嘅牙刷啊、牙杯喺呢度。咁闊度咧就唔係好闊咯，麻麻地。再睇下我哋裡面洗手間交付標準。咁佢嘅座設咧係交呢一種智能馬桶，後期咧我哋都可以直接使用。咁淋浴間可以見到啦，佢嘅花灑交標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啊，都係一個品牌嚟嘅。咁後期都可以直接使用，唔需要話去換啦。咁呢邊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交付標準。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呢邊咧有一張米半嘅床，都係加埋個床墊床墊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咁呢邊嘅窗係唔可以 book 㗎。咁後期咧，如果想買一張梳化墊擺喺呢度都可以。咁呢邊嘅窗簾咧，後期自己都要加埋上去咯。咁衣櫃就睇我哋後期喺呢個位置再加埋上去。咁有啲咧發展商係有送嘅，有啲係冇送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嘅交付標準。咁第二間房都係送咗一個床架同埋咧一張嗰個床墊都係米半嘅床位。咁後期咧我哋都可以細響呢邊咧加埋到頂嘅衣櫃咁成間房你話好大咧就唔會非常之大啦，就比較一般般咁睇翻我哋主人房。主人房行入嚟就睇後期我哋如果要做衣櫃嘅話，應該係要響入門口凹入去呢個位置成排做入嚟。咁呢邊嘅衣櫃咧就會比較多啲咯，擺啲更多我哋嘅儲物空間。咁主人房咧佢係有送咗2個呢一種嘅床頭櫃，但係發展商咧佢示範單位呢邊就擺咗一個咯，後期應該係嗰邊都會擺埋一張嘅。咁床咧主人房嘅床佢都係擺咗送咗一張米8嘅大床，同埋咧呢邊嘅床墊都係一個交付標準，都係品牌嚟嘅。
咁後期都要自己裝埋呢邊嘅窗簾咯，同埋咧我哋係有3間房，3間房裏面都係帶咗呢一種飄窗，後期都可以買好似呢一種梳化墊啊，坐喺呢度都可以嘅。咁呢一套95平方嘅交付標準，依家見到咧就係發展商送嘅裝修交付標準同埋佢嘅家私交付標準。咁仲有部分啲電器啊，我哋係未見到嘅。如果觀眾朋友覺得想了解更加詳細啲，發展商送咗啲乜嘢啊，或者係呢一套嘅詳細啲嘅價單，亦都可以私信我哋嘅。咁呢一套95平方嘅話，首期係俾4萬蚊起，月供頭3000蚊就可以上車。如果對於呢一個戶型有興趣嘅話，歡迎WhatsApp我哋。OK， 咁呢一套睇完嘅話，我哋轉身去睇一套112平方嘅大3房。好啦，依家睇翻一套112大3房嘅戶型，咁佢嘅01、02咧呢兩戶都係做112嘅。咁入門咧呢邊後期可以喺我哋門口出面呢個位置咧擺多一個就係我哋嘅玄關嘅移動鞋櫃都可以嘅。咁先入嚟睇睇，咁後期咧呢邊玄關櫃係發展商送嘅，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咁左手邊行過嚟咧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同樣見到就係2件套抽油煙機萬和嘅，同埋呢邊嘅爐頭啊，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咁呢邊就後期自己想買一個洗碗機啊，或者係消毒碗櫃就擺喺呢度啦。星盤都係一個交標。行出嚟咧，呢邊就係連接我哋主露台嘅廚房出嚟嘅話咧，嗰邊其實我哋可以擺發展商送俾我哋嘅洗衣機啊。咁平時喺呢度咧晾下衫啊，或者係食完飯啊，晚上咧行出嚟望下自己樓下嘅內園都可以嘅。雖然咧成個花園唔係好大，勝在於安靜咯，同埋咧佢嘅配套係同前後之間嘅雖然係可以共享嘅。就平時如果我哋想去買嘢啊、行街啊，唔需要話去到我哋龍海二路嘅萬達廣場，喺呢邊係都非常之多嘅選擇啦。如果想食啲咩餐飲或者係要做啲咩我記得好似自在城咧，佢係有 KFC 嘅。咁如果中意食 KFC，我哋都可以實現行路就可以過去嘅。咁呢邊睇翻我哋飯廳啦。咁呢個戶型咧，佢嘅格局係做到南北通透嘅，成個廳嘅飯廳嘅尺寸咧係有3.2米嘅開間。咁佢就會比較小氣啲，冇咁大方咯。就送咗一張4個人坐嘅餐台。咁後期我哋如果想換嘅話都可以咯。可能咧要自己加啲錢同發展商溝通一下，換一張大啲嘅。如果唔需要咁多嘅話，其實4個人坐嘅餐台位應該差唔多啦。咁呢邊都係有一個窗台咯，唔可以 book 咯。咁我哋後期都可以入住翻嚟嘅話，買一個短啲嘅好似我哋嘅餐邊櫃擺喺呢度都可以。咁呢兩邊咧後期睇觀眾朋友要唔要再做多啲裝飾啦。咁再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呢邊窗簾嘅交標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發展商都係要做到呢一種單布嘅，最後遮部分啲光咯。如果後期我哋想換嗰個窗簾布都可以咯。咁睇翻我哋呢邊客廳，客廳一樣咯，交付標準。一種嘅梳化發展商都係送俾我哋嘅，同埋咧茶几，仲有呢邊嘅電視機。後期咧呢邊仲會有一部55寸嘅 TCL 嘅電視機喺呢個位置。咁冷氣機咧就用我哋客廳嘅冷氣機，要我哋自己去買啦。房間裏面3部冷氣機全部都係有送。咁呢邊睇翻我哋房間同埋洗手間。咁呢邊就係我哋公區洗手間見到嘅佢都係做到呢一種分段式嘅咯。平時刷牙洗面咧喺出面咯，咁都唔會影響裡面嘅人上廁所咁都係有送呢一種智能馬桶咯，同埋呢邊嘅花灑佢都係分咗呢一種比較適用啲咯。後期
都唔需要話自己去換，因為我自己屋企用嘅都係呢一種比較貴啲㗎，同埋咧都係比較好用啲、襟用啲咯。咁呢邊係有個倉係唔可以 book，咁後期咧其實112嘅公區洗手間係可以實現做到乾濕分離嘅，後期我哋都可以再做埋一個3店式嘅淋浴間套門喺呢度啦。咁睇翻我哋下一個乾欄區，咁呢邊係屬於我哋第一間房，咁可以見到窗簾咧係有交標啊。咁我啱先咧95平方其實冇做啊，但係咧112平方上面每一間房包括我哋嘅包括我哋嘅飯廳啊、廚房啊，佢都係已經係幫我哋做好咗呢一種交付標準嘅窗簾同埋呢邊嘅窗啊。咁後期睇要唔要換咯？唔換嘅話，我拉埋其實都可以遮得到嘅隱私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咁睇睇佢交付標準，佢係有2間房咧係送咗1.8米嘅床同埋床架，咁都係有送咗呢一種衣櫃就會比較短啲。咁後期可能我哋要自己再加出嚟多啲咯。咁令成間房裡面嘅得分率會更高啲。咁呢邊就係我哋第2間房，床咧都係呢一種咯。哇！床墊咧就係床墊坐落去咧係比較軟啲。咁呢邊都係有窗台，後期咧我哋要睇要唔要買梳化墊擺喺呢度咯。咁都會有床頭櫃同埋衣櫃，衣櫃就會比較短啲，冇咁長。或者唔中意嘅話，我哋自己做到頂一種衣櫃都可以。咁呢邊睇翻我哋主人房。咁112平方咧，佢係大3房2廳2個洗手間。睇睇我哋呢裡面嘅交付標準啦。咁一樣花灑係一個交付標準，後期自己咧再加埋一個乾濕分離嘅套門上去就可以啦。咁佢2個洗手間咧交付嘅座設都係呢一種智能座設馬桶嚟㗎。咁勁貴啊，都係做咗呢一種影層式嘅。咁好似我哋平時擺啲女人用嘅咩，好似絲襪品啦，都可以擺喺裡面嘅，唔需要擺出嚟咯。咁睇翻我哋出面呢邊，咁交付標準咧，主人房係有2個床頭櫃，加埋咧一張1.8米嘅大床，同埋有一個衣櫃。衣櫃就做得比較細啲咯。後期睇我哋可能要自己再加多啲衣櫃嘅儲物櫃空間啦。咁望過去咧，嗰邊都係有一個窗台嘅咁我哋112咧，佢南北通透，但係咧佢嘅主露台係睇望我哋花園嘅朝北嘅。但係我哋有2間房同埋我哋飯廳嘅位置都係南面嘅。採光係冇問題嘅。如果係話啲景光面嘅話，前面有95平方會遮住少少咯。我覺得如果平時翻嚟住嘅話，係唔會有非常之大問題嘅存在嘅。咁一套112嘅，我哋就介紹完睇完啦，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112嘅話，首期同樣都係俾4萬蚊起。咁佢嘅月供咧會比我哋95平方嘅話咧多出500蚊一個月，就係3500蚊左右一個月嘅月供。如果觀眾朋友中意大啲面積，唔需要4間房咁想揀呢一種南北通透112嘅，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過嚟呢邊睇樓。咁如果近排咧有咩朋友同事想話我哋惠州呢邊節了解嘅話，亦都可以將我哋嘅頻道推薦翻俾有需要嘅朋友嘅。咁今日如果想過嚟睇樓，亦都可以電話同我哋聯繫。我哋公司每一日咧喺深圳各大口岸都係有專車車我哋觀眾朋友過嚟呢邊實體考察㗎。咁呢一期嘅資訊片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不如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